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紙上談嘅呢個 channel，我係 No。咁今日繼續嚟呢個電腦101系列入面嘅 GPU 下半集啊。咁上集完嗰陣時，我就會話我會講下呢個 VRAM 啦、Ray Tracing 啦、AI 啦同埋 DLSSD 技術嘅。咁就我諗下咧，不如補充多少少啦。咁就會講埋啲咩乜 Sync 啊、專業顯示卡同埋呢個多顯示卡系統。咁第一樣嘢就係 VRAM 先啦。咁 VRAM 嘅全名就係 Video Random Access Memory。咁顧名思義就係俾顯示卡用嘅啦。咁呢度有幅圖啦，就係 GTX 嘅1060啦。咁之前都 show 過噶啦。咁呢度框起咗呢六粒 chip 咧，就係個 VRAM 本身啦。咁 VRAM 通常咧會有個 G 字喺前面，就係 graphics 啦咁樣樣。咁你見到咁依家最新嘅咧就係 GDDR7啦。咁之前就有 GDDR6X 啊、GDDR5X 啊咁樣樣。咁部分型號咧，你見到可能雖然好少，但係你會見到有機會有出現呢個 DDR4 啊，即係平時用開嘅 RAM 啊。咁點解會咁樣樣呢？原因咁呢個見到幅圖先啦。咁呢幅圖係 GameNexus 好多年前、好幾年前嘅一張 benchmark。咁佢 benchmark 係問啲乜嘢？就係 GT1030。咁如果你留心啲見到嘅話咧，就會留意到 GT1030有兩個 model。咁第一個係 GDDR5 嘅 model 咧，一個係 DDR4 嘅 model。咁係啦，咁即係有代表一同一個系列嘅顯示卡，佢可能有兩款嘅 VRAM model 嘅。咁點解就話大家要留意啦？咁因為呢樣嘢係呢張卡為例子嘅話，咁呢樣嘢就係 NVIDIA 搞出嚟㗎啦。咁雖然依家好少會發生嘅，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收一啲嘅叫開機卡咁樣樣咧，咁大家要留意下啦。咁但其實兩樣嘢個角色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佢用嘅嘢唔同，但係大家都係做緊 VRAM 呢個角色嘅。咁點解要用 GDDR 咧？咁上集我哋都講過啦，其實像素呢樣嘢咧，其實好似填顏色咁樣樣啦，即係你隨住你個解像度越高，或者你個刷新率越高，你要佢對於個顯示卡嚟講，佢個 workload 係幾何級數咁上升嘅。咁 GDDR 咧嘅設計咧就係針對當下大量但係唔複雜嘅傳輸數據，即係佢有好多要填，好多嘅填顏色。呢樣嘢唔複雜，但係不過好多。咁而普通用開嘅 RAM 咧，即係 DDR 咧，就係針對當下複雜但係唔多嘅數據傳輸，即係平時啲 software 嗰類嘢，呢個系統啊 Windows 啊呢樣嘢。咁當然呢個係相對之下啦，咁就唔等於佢真係GDDR 就唔複雜嘅好全唔係清一色都係簡單嘅。咁有啲情況下，例如係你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PS5 啊 Xbox 咧都係用緊 GDDR 嚟做 system RAM 嘅，就冇我哋用嘅 DRAM 嘅。咁另外講下就係 VRAM 嘅重要性啦。咁我哋平時打機咧，咁所有遊戲材質咧都會放喺 VRAM 嘅。咁你如果個遊戲嘅畫質越多花神，咁佢就會用到嘅 VRAM 就會越多。咁如果你唔夠 VRAM 嗰陣時，就會要咧靠 PCIe、CPU 同埋 RAM 去補救啦。因為你嘅 texture、你啲材質咧就因為冇位擺嘛，你就會擺咗喺電腦嘅其他地方，通常就係擺喺 RAM 度。咁因為 RAM 就要靠翻去 GPU 以外嘛，咁 GPU 去到 RAM 要經過翻你嘅 PCIe 通道啦，你嘅 CPU 去翻你嘅 RAM 嗰度，咁所以點解呢三樣嘢都會影響你嘅 FPS 穩定性嘅？咁當然如果你夠 VRAM 呢幾樣嘢，除咗唔計 CPU 嘅話，假設你 CPU 或者 RAM 冇問題嘅話，唔影響冇 bottleneck 嘅話咧，咁其實 PCIe 冇相對嚟講唔係好重要嘅啫。不過都係嗰句相對。咁其實呢樣嘢就同我哋大家影相會有異曲
異曲同工之處啦，即係當你個遊戲畫質越高，咁你會用到嘅 free RAM 越大。咁同樣啦，你平時大家影相嘅畫質越高，咁就用到嘅儲存空間就越大。咁其實個原理一樣嘅啫。咁另外講下就係 VRAM 頻寬啦。咁我哋而家最新嘅啲 GDDR7咧就係去到大概32Gbps 左右嘅頻寬，而 GDDR6 大概16。咁當然呢個係大約數字啦，咁其實有機會唔同嘅。咁我哋通常佢嘅計法咧就係列舉有效記憶體時密，即係上面嗰兩個數字乘翻佢有幾多嘅記憶體位寬嘅 bit，然後再除翻8，因為我哋要將 bit 轉翻去 byte，咁就會計到個 VRAM 頻寬噶啦。咁通常就 gigabyte per second。咁如果你真係好勁嘅顯卡嘅話，咁就有機會用 terabyte per second 嘅。咁舉個例子，RTX 5090佢有32G 嘅 GDDR7，而佢係512bit 嘅記憶體位寬。咁因為始終都係第一代嘅 GDDR，即係好新嘅 GDDR7啦。咁佢嘅速度咧就係去到218Gbps per second 嘅啫。咁我哋就28Gbps per second 乘翻512，再除翻8，咁我哋就會知道佢嘅 VRAM 頻寬咧係1792Gbps per second 嘅啦。咁如果另一張 RTX 5070 12G 嘅 GDDR7，咁佢嘅位寬咧得192bit 嘅啫。咁28乘翻192，再除翻8，咁佢嘅頻寬咧得672嘅啫。咁佢少咗好多，都少咗都好大截嘅，對比起呢個5090嚟講嘅話。咁點解要講呢個 VRAM 頻寬呢？大家可以想象呢個 VRAM 頻寬係一個總嘅車流量。咁就因為你如果玩嘅遊戲係要高解像度嘅，咁佢除咗會食 VRAM 容量之外咧，佢對於佢嘅速度咧，其實都會有翻咁上下需求嘅。咁如果你 VRAM 頻寬唔夠，就算你有好大嘅 VRAM 都好咧，其實佢啲資料咧，佢入面嗰啲材質咧係 send 唔切去呢個顯示卡核心度嘅。咁變咗你有機會可能撈唔到圖啊、FPS 差啲啊，諸如此類嘅問題。咁所以呢 VRAM 呢個部分，大家唔好忽略啦。要根據翻大家要玩嘅遊戲做嘅嘢去揀翻適當嘅顯示卡。咁跟住我哋講下呢個 Ray Tracing 啦，即係呢個光追。咁我哋之前有講過啦，我哋平時顯示卡做緊嘅嘢就係呢個填顏色。咁填顏色呢樣嘢就係由呢個着色單元去做嘅。咁 Ray Tracing 係邊個做呢？就係呢個 RT Unit 啦。咁佢嘅作用好簡單嘅啫，就係模擬光線嘅路徑。咁 RT Unit 咧，唔同公司咧都有唔同名嘅。咁 NVIDIA 就係 Ray Tracing Core 啦，AMD 就係 Ray Accelerator 啦，Intel 就係 Ray Tracing Unit。名唔同，但係做嘅一樣，大同小異嘅啫。咁基本上佢嘅目的得一個，就係提高呢個光影畫質。係。咁大家覺得有冇用呢？就呢個因人而異啦。咁跟住就講下呢個 AI GPU 啦。點解 AI 會關 GPU 事呢？大家有冇諗過？點解係啦？咁我哋頭先都講咗啦。咁我哋已經一張現代嘅顯示卡會有 shading unit 同埋 RT unit，即係呢個着色單元同呢個光追單元。咁依家咧為咗因為呢個 AI 呢樣嘢咧，就有 AI 核心嘅部分，就係專做 AI 嘢啦。咁第三間公司都係有自己噶啦，自己 AI 核心噶啦。咁 NVIDIA 就叫 Tensor Core 啦，AMD 就叫 Matrix Core 啦，Intel 就有兩嚿嘅，一個 XMX Engine 同埋 Theta Engines 嘅。咁呢樣嘢都係其實做緊同一樣嘢嘅啫，不過唔知係會有兩嚿嘅嘢出嚟。咁最主要咧有兩個用途嘅，一個係本地 AI 啦，即係喺你自己部電腦上行 AI 運算啦。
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大家打機會留意到嘅一啲 DLSS 啊、FSR 同埋 XeSS 等等嘅技術。咁咧，我哋一嚟講一下呢個超採樣加速技術啦，好統稱咁講。咁有 DLSS 啦、FSR 同埋 XeSS 啦。咁我唔解釋呢啲名係咩啦。咁佢哋主要目的咧，嗰個啫就係提高呢個 FPS。咁咧，第一種方法就係 upscaling，係識解釋到假設你個 mon 係 4K 先啦。咁咧個遊戲咧就可能去用緊 1080P 去行緊嘅，然後咧就經過呢啲 DLSS 啊、FSR 或者 XeSS 嘅途徑啦，咁佢去學習啊、分析啊，然後再 output 翻、輸出翻一個高啲嘅畫質。咁另一樣嘢就係叫 frame generation 啦，精生成啦，通常咁叫 FG 嘅。咁我哋想象下一個情況 A 先。咁呢個係你玩 Minecraft 呢個，我諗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呢個遊戲噶啦。前面有個圖，呢個 dirt block、grass block。你第一下見到呢個畫面，如果第二下你見到呢個畫面，你可能會心諗，好似中間少咗啲嘢喎。咁如果你補翻呢情景 B，補翻晒嘅話，你會見到成件事就會流暢咗好多。你會見到佢啲泥碎咧嘅 particle 咧嘅碎片咧維持得耐啲，見到佢個軌跡嘅。呢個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就係情況 B 啦。我哋唔想要情況 A。但有陣時，我哋平時打機就係一路逐個 frame 去計算出嚟，直接俾你個 mon 咁樣樣啦。如果冇任何 frame generation 啊嗰啲嘢嘅情況下嘅話，咁如果有 frame generation，佢會發生啲咩事咧？假設我哋係情況 A，我哋想做到情況 B 嘅效果，我哋有張顯示卡先啦，有幅圖啦。咁佢就計算咗第一個 frame，計完之後咧，佢就會 hold 住咗佢，然後咧就計最尾個 frame。咁你要留意翻啦嚇，第一個 frame 仲係 hold 住咗嘅嚇，未 output 出嚟嘅。你個人係未見到嘅嚇。咁呢兩個 frame 咧就會交俾 DLSS、FSR 同埋 XeSS 去學習。咁計完一大量嘢之後啦，佢會中間補翻中間 miss 咗嘅 frame。同一時間，咁第一個 frame 咧就可以輸出翻嚟嘅畫面啦。咁跟住咧，佢先至會將 gen 出嚟嗰啲幀咧，嗰啲 frame 咧就出翻落你個 mon 度。最尾咧先就補翻個尾幀。大致原理就係咁樣樣啦。咁佢有咩缺點咧？延遲會大啲啦，影像會有瑕疵啦。咁同埋佢嘅基礎 FPS 會要夠高先做到嘅。咁延遲帶唔使講啦，頭先都示範咗，因為佢要 hold 住咗個畫面，generate 完之後咧，先至一次啲順翻啲畫面去 output 佢出嚟。咁影響瑕疵呢個都係同第三個原因一樣嘅，就係基礎 FPS 要夠高。假設呢個我哋有播。咁大家見到佢移動嘅軌跡，頭先呢個移動軌跡就用咗1秒去移動。咁如果我問你，佢下一秒會移動到去邊啊？咁我哋就會可以好大概咁推斷到佢會喺呢個位置出現。咁好啦，假設我哋呢度有紅波，我淨係同你講，佢而家呢一秒就出現咗喺度。咁佢下一秒出現喺邊啊？你以為佢好似個藍波咁樣用喐到佢嗰個位，但係我哋見唔到佢嘅軌跡喎。如果佢嘅軌跡係咁樣樣咧，咁佢下一秒去到邊啊？冇規律噶喎。呢個就係 frame gen 我所講基礎幀數要夠高啦，因為佢缺乏咗關鍵嘅幀數，
關鍵嘅 frame。咁佢如果佢係紅色波嘅情況下咧，佢冇辦法判斷佢下一步去邊嘅。如果 frame J 係好似頭先藍色波呢個情況下，藍色因為我哋大家都見到藍色波嘅移動過程，所以我哋可以比較準確咁樣判斷佢藍色波下一秒係喺邊個位，但係紅色波唔得，因為我哋見唔到佢嘅軌跡，從而我哋冇辦法判斷佢下一秒幾時出現。咁跟住講下啲乜 sync 啦，大家可能聽過唔同嘅名啦，有 G sync 啦、free sync 啦，同埋 free sync 嘅好幾樣嘢啦。咁佢哋大家都有一樣嘢嘅，就叫做修補呢個畫面撕裂，即係做緊呢樣嘢。點解咧？就係因為個畫面即係你個 mon 同埋顯示卡唔同步。咩意思咧？簡單嚟講就係煲同蓋嘅數量唔一樣，係唔一樣咋，唔係話一定要煲嘅數量大過個蓋啊吓，冇講過啊吓。咁假設呢個情況，紅色係個蓋，藍色係個煲，多一個煲蓋啫喎。咁佢會如果佢想要顯示出嚟咧，佢會咁樣樣嘅。你見到紅色嗰部分咧，有唔少地方係重疊咗嘅。咁重疊嗰部分咧，你就可以理解為佢嘅 frame 嗱，咁變咗即係有啲位有啲 frame 咧會提早咗出嚟咁樣樣，咁就造成咗呢個畫面撕裂。咁跟住要講下呢個專業顯示卡啦。咁咧又係個名絕離唔開噶啦，都係乜乜乜 Pro 咁樣樣。係除咗 Nvidia 之前有用過 Quadro 呢個名之外，仲有啲卡佢可能係 A 系列 A 限頭咩 A2000 啊 A4000咁樣樣。咁就不過我相信大家睇到呢片嘅多數都未必會有，未必會用呢啲顯示卡噶啦。如果大家會用得呢啲顯示卡，亦都應該唔需要我去解釋係咩分別。咁基本上四大特色，佢哋會有專業或者生產力為優先嘅驅動程式，大好多嘅 VRAM。咩意思咧？我舉個例子，呢個 AMD 嘅 Radeon AI Pro 9700，其實佢用緊 RX 9070嘅 GPU 嘅，不過咧佢俾多1倍嘅 VRAM，由16GB 變咗32GB。咁另外通常咧專業顯示卡咧係會貴好多嘅。咁另外就有個特點就係少好多 RGB 啦。因為始終唔係兼偏 PC 嘛，唔需要用到 RGB 嘅，靚唔係優先嘅嘢嚟。咁另外呢個就係多顯卡系統啦。點解會講下？咁多顯卡系統咧，最主要係依家為止嘅物理有呢個主導權咧，就係呢個 NVLink 啦。通常佢都係專業卡為主嘅，即係大家頭先所見到嗰類，通常就係 Nvidia 先有嘅。咁以前咧會有 SLI 同埋 Crossfire 呢兩樣嘢嘅，不過依家基本上絕種啦，除非用啲好舊嘅卡去玩嘅啫。咁但係咧 SLI 就要 N 卡加 N 卡，而且係要同款嘅。Crossfire 就要 A 卡加 A 卡咁樣樣。咁大家記住啦，呢情況即係 SLI 同埋 Crossfire 咧係好，基本上你唔好 expect 佢一加會有等於2嘅效果嘅，可能一加等於1.5嘅啫，1.6啊咁樣樣嘅啫。所以點解呢樣嘢就係基本上被淘汰嘅最主要嘅原因之一。咁另一個方法咧就係透過直接插 PCIe 去做翻呢個多顯卡嘅系統。咁大家見到有幅圖啦，呢幅圖啦，呢個係 Task Manager 入面嘅 screenshot 啦。呢個係我部電腦嘅 spec 嚟嘅。你見到我有兩張顯示卡，一張係 AMD 嘅 RX 9070X，
7900XTX，另一張係 NVIDIA 嘅 RTX 4060。咁點做到嘅咧？我塊主機板係有 PCIe 5.0嘅 by 16嘅插口嘅直連 CPU 直連插口。咁咧，我插咗兩張顯示卡咧，佢會將呢16個 lane 咧分拆咗兩條。咁點解行緊 PCIe 4嘅，唔係行緊 PCIe 5嘅？因為我啲顯卡淨係行緊 PCIe 4.0嘅 speed。咁當然，如果舉個例子，我換咗張4060做5060嘅，咁咧佢就會行翻 PCIe 5.0嘅擺法噶啦。因為佢係 support PCIe，張顯示卡係 support PCIe 5.0啊嘛。咁呢個叫 lossless scaling，俗稱黃鴨仔。呢樣亦都係點解會話想講下呢個多顯示卡系統嘅主要原因嚟嘅。咁佢嘅用途係咁樣樣嘅。假設你而家打緊隻 M，咁咧第一張顯示卡咧就會負責運算個遊戲啦嘅內容啦，第二張顯示卡就負責做呢個運行呢個 lossless scaling 嘅 app 嘅。咁 lossless scaling 做咩咧？佢係做 software base 嘅 frame gen，即係靠計算計出嚟嘅 frame gen 嘅，佢唔係用 AI 計出嚟嘅 frame gen。咁佢做法就係遊戲計第一張 GPU 計算完，掟去第二張 GPU，第二張 GPU 負責做運算，然後揼多啲 frame 出嚟，最後 output 去個 mon 度。咁如果大家真係對於呢個 app 有興趣，呢個 lossless scaling 有興趣，然後想用呢個 multi GPU setup 嘅，咁咧你就跟翻呢個次序啦。顯示卡第一張顯示卡做運算啦，第二張顯示卡做 output。即係你啲 HDMI 啊 DisplayPort 咧係要駁第二張顯示卡，佢係好最好嘅。如果你駁第一張咧，咁會發生咩事咧？就係你 frame 張完之後咧，遞翻落去原本張 GPU，然後個原本張 GPU 先至輸出翻個畫面。你聽落去雖然好簡單，但係對於電腦嚟講，呢個係一個好麻煩嘅嘢嚟嘅，好嘥時間嘅嘢嚟嘅。有機會咧個效果唔好嘅，即係佢 frame gen 效果係甚至差咗都唔出奇嘅。如果你係插錯卡嘅話，即係你條線插錯卡啫喎。所以大家咧，如果真係咁做咧，記得你條線你 DisplayPort HDMI 係會插第二張 GPU，就唔好插即係插第 frame gen 嘅做 frame gen 嘅 GPU，唔好插做打機嗰張 GPU。係啦，咁大家記住就唔好咁做啦。咁今集嘅顯示卡10就去到呢度咁多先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可以喺下面問。喂，有啲咩意見提出嚟講，我哋下次再見。